大家早晨，今日咧特別送俾同路人。有人話我命硬，經歷過2次嘅末期鼻癌，又中風，而家又要同前列腺癌咧鬥法。其實唔係命硬，係我識得調整心態。大家可以用3個心法對抗病魔嘅。第一，唔好諗咁多，過度嘅擔心咧，只會削弱我哋嘅抵抗力。每日做好治療同埋護理，聽醫生話，食藥、覆診，其他嘅嘢交俾時間。以前咧，我有啲擔心以後嗰條路點樣走，搞到自己成日咧思前想後。後來發現越擔心越唔好嘅，不如順其自然啦。第二，珍惜身邊嘅人。每次屋企人啦，或者我老婆陪我睇醫生，煲湯俾我飲，朋友發信息鼓勵我，都係我嘅動力來源。有佢哋嘅陪伴咧，就係最有溫暖嘅護身符。第三，細味生活。一杯凍檸茶，一場日落，一本好書，都可以帶嚟滿足感嘅。原來快樂係好簡單，只係以前我哋冇用心去感受。患疾唔係判死刑啊，只係人生俾我哋一場嘅大考。而只要咧保持積極，冇咩題目我哋係答唔出嘅。各位同路人，千祈唔好放棄，大家一齊撐住，加油！